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Old Dog Connect 嘅莎莎，佢係 Old Dog Connect嘅雪梨老師。我哋最近咧就舉辦完法會喎。咁其實法會裏邊咧，我哋有一啲叫做祈福法會，即是大家可以寫一啲紅黃單去到祈福嘅。咁其中我哋可能會寫俾我哋嘅冤親債主啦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哋成日都鼓勵大家去做解冤釋結。咁係咪人人都有冤親債主嘅咧？冇錯，每一個人都會有，仲要係好多。同時間冤親債主會喺我哋隔離睇住我哋，盯住你，佢望緊你。點解啊？原來冤親債主有無形嘅冤親債主，佢就會喺你隔離睇下你，佢做緊啲乜嘢，佢有冇改過？咁如果當你改過或者你有學習嘅時候，佢可能放過你一馬。有啲係點解？有啲就係有形嘅冤親債主。有形嘅冤親債主喺邊度會出現啊？可能你今日睇咗個中醫，擺完脈明明寫好咗，點知佢執藥嗰個人就執錯藥。咁呢個咪你嘅有形冤親債主咯。又或者你搭的士，唔知點解嗰個人又 GPS 又失靈喎，佢又兜錯咗路喎，無啦啦咁樣你又遲咗1個鐘頭，亦都可能唔知點解你排咗3個鐘頭買杯珍珠奶茶，點知有個小朋友行埋嚟撞跌咗你杯奶茶，咁點啊？有形嘅冤親債主有形上，或者可能曾幾何時你自己倒瀉咗人哋杯嘢飲。係咪有冇咁嘅可能啊？我哋累生累世，只係我哋依家唔記得咗，因為我哋投生在世。好啦，亦都可能曾幾何時你執藥，你因為掛住某一啲嘅事件，你恍神，你知嘛？字多一撇少一撇就2個字體嚟噶咯喎，啱唔啱啊？咁好啦，咁就唔覺意執錯咗藥。好啦。有冇曾幾何時你喺累生累世，因為自己好匆忙又忘記咗恍神而做錯嘢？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冤親債主、冤親債主呢4個字係點解？冤即係同你點啊？有仇噶啦，有過節嘅，冇錯，有瓜葛嘅。親咧，親嘅係親啦，係咪有血緣關係啦？親昵啦，伴侶啦。好啦，孩子父母係咪啊？債主係點解啊？討債啦，冇錯，同你有拖欠嘅，佢攞你嘢嘅。債主甚至乎冤親債主，有啲係有帶領牌嘅，有啲係冇帶領牌嘅。好啦，我哋一細講。無形嘅冤親債主，佢喺隔離，佢 waiting for you 等緊你。佢呢個等你係代表乜嘢啊？佢會無時無刻，呢個人佢前世害我咩㗎？佢前世可能就係執錯藥嘅。咁我今世就睇下佢會唔會經常性掛住擔天望地唔留神，係咪啊？咦，原來唔係喎！呢一個人佢呢生哇好謹慎做事㗎喎，佢好每一樣嘢都細節咁樣跟進㗎喎，一啲文件會睇2、3次，呢個人好似有啲改善，佢就會睇定啲。咁好啦，咁佢喺呢刻，因為佢會睇定。你嘅狀態係點樣？佢會唔會揾隻手 kick 一 kick 你，揾隻腳 kick 一 kick 你啊？唔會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平時點解我哋修行要修整我哋嘅身言行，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思想、我哋嘅舉止都直接影響冤親債主佢依家點樣對你。我記得你有一次咧幫一位客戶做解冤釋結啦，咁嗰個冤親就話翻俾你聽，佢前生係好自私嘅喎。點知原來佢今生到呢一刻都冇改善。冇錯，因為冤親債主就係，呢個人佢原來由頭至尾都係自私，點解我依家唔棘佢啊？係咪先啊？我雖然冇帶領牌，但係我喺隔離睇住你，我盯住你，睇下你點樣做人處事。所以點解要參加祈福法會啊？因為主席法師嚟到，佢會喺當下去開咗個壇。請神明灌注呢個空間，令到呢個空間嘅能量點啊提升，將呢度嘅壓迫感、憤怒或者哀傷消融。因為點啊？神明嘅光係越嚟越高層次，去撫摸呢啲嘅金光，呢啲嘅慈悲落嚟撫摸我哋嘅眾生。所以當我哋自己去報名寫紅黃單，紅單就係俾在世。俾一啲滋養祝福，而黃單嘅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啦，令到佢點啊，可以有一個機會喺一個咁陰暗、咁冇被看見、咁孤獨、咁妒忌嘅能量之下，
嚟到法會裏面，佢可以浸淫你啫嘛，俾神明嘅灌溉，佢嘅意識就會提高。當呢個意識提高嘅時候，佢又見到哇，原來呢條友仔，原來佢前世好中意妒忌人哋嘅喎，但係呢生點啊？佢呢生係唔介意啦，亦都好渴望用言語文字或者係扶起唔同嘅人，去幫助一啲冇自信心嘅人。咁啲冤親債主見到，喂，佢依家咁樣，好啦，我放過佢啦。甚至乎因為啲冤親債主嚟到法會，有一個更加唔同嘅狀態，因為神明嚟到，佢可能突然間見到，咦，有條光嘅路喎，菩薩嚟咗喎，當你見到，你會點啊？跟住走啦，冇錯。咁佢就會放低嗰個執着心。咁你無形嘅冤親債主係咪有少一個啊？我哋有好多嘅冤親債主，因為你哋每一個人落得嚟呢個地球，做咩㗎？學習㗎嘛，經驗㗎嘛，落嚟去體驗呢個世界。點解我哋要投生在世啊？就係因為要俾我哋洗咗過去嘅點啊，執着啦、固執啦、蒙塞啦，係咪啊？小氣啦，要俾我哋點啊，洗晒過去累生累世嘅嘢嚟到重新玩呢個遊戲。所以點解參加法會有呢啲好處？咁我見好多參加者咧，佢都會連續幾次法會都會參加祈福法會嘅喎。咁我想問啦，係咪做好多次嘅咧？冤親債主嘅呢啲祈福或者解冤釋結？其實我哋我講一個例子啊。我哋普通人，如果講一般普通人，我又唔係話咩身心靈啊，我又冇念咩佛號啊，我又唔念經啊咁樣，其實都會有冤親債主，但係修行嘅人會更加多。出問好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尤其是一啲高僧、大嘅師傅，你見佢嘅冤親債主可能比普通人仲犀利，但係我又或者舉一個例子，好多修行嘅人其實個喉嚨都出現問題，但係明明嗰個得道高僧嚟嘅喎，點解佢個喉嚨咁容易有問題嘅？好得意嘅喎，普通人佢嘅喉嚨都可能有問題，但係我哋一般人，我哋要做好耐先通到我哋嘅中軸，通到我哋嘅中脈。但係啲修行嘅人，佢好容易通佢嘅中脈。點解？係因為佢哋已經有做開功課，佢知道佢點樣咩叫修正。當呢個修正通到中脈，佢再念經，再去超度，其實佢嘅法力會比普通人高、厲害或者快啲通到源頭。好啦，但係呢個關冤親債主咩事啊？即使你普通嘅冤親債主見到呢一個債仔，哇，原來佢有排做功課啊！咁你知唔知啊？有等級㗎嘛，有形嘅，有無形嘅，有冇攞令牌嘅，有攞令牌嘅，明唔明啊？好啦，我都要排隊㗎，啱唔啱？當我排隊喺呢個人身上討返債嘅時候，都未輪到我，啱唔啱啊？但係當你有修行嘅人，你修行修到某一個位置，啲冤親債主，你估佢哋真係好得閒咩？其實佢哋都好想快啲離開。佢哋點解一路跟住你？係因為都要透過你嘅行善積德，你嘅改念轉面，你嘅言行舉止，令到佢點啊？可以同你鬆開咩叫解啊？解個冤啊，解個龍仇啊，解嗰個糾結啊。解開之後，大家點啊？拜拜咁樣，可以點啊？我可以行翻我過去嘅路。所以呢度牽涉就係頭先講，修行嘅人同樣喉嚨會有問題，係咪啊？每一個修行嘅高僧喉嚨都係唔好嘅，可能比我哋一般人冇差唔多，但係原來佢哋嘅冤親債主同我哋一般人一樣，都係無差嘅，都係咁多。但係點解佢會比我哋更多？因為啲冤親債主知道呢個人一肯做功課，我就透過佢做功課，我就走啦。所以呢度牽涉咗就係，當我哋知道我哋有冤親債主，我哋每一個人咁多累生累世冤親債主，我想話俾你聽，冇一個人可以話俾你知，做一次嘅法會，做一個儀式，就可以幫你清除晒所有嘅冤親債主。呢度你聽到咩啊？
我突然間想起咧，有一個客戶就嚟到做解冤釋結啦。佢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就calling 咗一啲冇帶令牌嘅冤親債主。咁佢做完之後咧，第二次嚟再問杯嘅時候咧，先至有一啲帶令牌嘅咧肯離開。咁其實咧，我諗冤親債主係會睇下你嘅誠意係去到邊度，同埋佢要知道你究竟願意做幾多。有陣時，譬如我同一啲信眾啦喺度問杯嘅時候，有陣時因為我讀到佢哋心裡面嘅能量嗰個信息，我試過有一啲係佢一路求蓮花嘅時候，譬如舉個例子，佢求到20朵，佢開始嫌多喎，跟住冤親債主就會有一種唔耐煩嘅感覺。有陣時你雖然嗰下乜嘢都冇講，但係佢哋係點啊？用心電感應。有陣時亦都有啲個案或者嚟到會講吓，呢件事係我前世嘅事，關我呢世咩事啊？唉，呢個念頭我就會即刻 stop 啲客，你倒不如唔好做。點解啊？明明你求2朵蓮花就搞掂㗎啦，但係因為你呢個諗法，可能100朵蓮花都唔得。點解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係債主，你會點樣諗我？點樣睇我頭先嗰個諗法？你以為2朵花接2朵花俾我就平戶咁樣咯？冇錯。而因為你嘅諗法捉弄到佢哋，咁佢哋就會點啊？但係講翻頭先我哋講，如果當你參加法會，你聽到主席法師喺度講偈嘅時候，你突然間開竅，哦，原來係咁樣，咁佢哋點啊？呢個債仔雖然佢在世，雖然佢有得吃喝玩樂，但係佢明喎，原來佢願意花錢，原來佢願意花時間，原來佢願意喺呢一生去做功課，佢知道原來佢有孭緊佢累生累世嘅嘢。OK， 好，我放過佢。好，咁好嘅環境，我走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冤親債主都會突然間開竅嘅。好咯，講到呢度又牽涉到另外一樣嘢，當你冇諗過，亦都諗住唔做，你索性唔好問。點解啊？頭先我哋講過一紮嘢，冤親債主隨時隨地，佢企喺你嘅身邊，睇住你點樣去做嘢，睇住點樣行善積德。但係當你冇呢個覺察，你不如停一停，因為你把口話做嚟到個心又唔係想對準，其實佢哋會更加嬲怒，更加埋怨。咁呢樣嘢對大家一啲好處都冇。同埋唔係話你話想和解就和解嘅。我記得有陣時咧，有啲客嚟到問杯，今日可唔可以做解冤釋結？係唔可以。跟住雪梨老師咧就會叫佢，你坐定定喺度接下蓮花先，念下佛名號。即使如果當你嘅人個心就諗住一嚟菩薩就肯幫忙，sorry，對不起，唔係你話想做就有得做。有陣時係我要即時用一啲強硬嘅語氣提醒個信眾，喂，你究竟嘅思想、你嘅諗法係做緊乜嘢？如果你冇對準，咁不如唔好做。你必須修整你自己呢一刻，你必須要知道係我曾經係有失誤，曾經係有過錯，只係我冇辦法用頭腦去理解，但我係誠心誠意嘅。當你帶住呢個誠心誠意，嗰個效果就係判若兩事。我試過有啲客把口話做，但係嚟到心不甘情不願，最終啲冤親債主係會更嬲怒、更憤，即係點講？佢哋會抱怨同埋俾一啲好難堪、好難受曾經佢哋經歷嘅畫面俾我。有陣時即係都幾唔簡單，因為你哋要諗一諗，點解佢會咬住你唔放？點解佢可以投生在世佢都唔願意離開？點解佢要去咬住你？明知佢會寂寞冇俾人看見，但係佢都要咬住你，令到你唔舒服。佢亦都令到自己有業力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咁如果當我哋做解冤釋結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做緊兩件事：一，幫自己，令到自己更舒服；第二，亦都係解開我哋累生累世嗰個瓜葛。三，你係打開一個門，讓對方可以點啊離開。所以做解冤釋結係一件我自己好感動嘅，因為我哋呢度可以做到解冤釋結。我到依家都係好感激我個師父，因為當時我話我想做解冤釋結嘅時候，佢叫我要自己直接去揾地藏王菩薩，問清楚我係可唔可以去做呢個工作。我問準地藏王菩薩之後，
我師傅先嚟再去幫我打開呢個連結。我想同大家講，我哋係謙卑地做，但唔代表濫用，亦都唔代表我哋需要為你負上任何嘅責任，因為每一個人你哋嘅誠意、你哋嘅謙卑係先係嗰條鎖匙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講下帶領牌嘅又係點樣。拜拜。